歷咗2年時間至3年時間冇拍片，而家咧我哋又翻嚟啦，我同我阿妹，所以佢而家係咁嘅咩？之後咧，咁我哋玩呢隻遊戲啦，個名叫做 Forsaken 啦，佢一個恐怖嘅追逐遊戲，算啦唔恐怖算吧。之後呢個恐怖追逐遊戲其實就有分好簡單嘅5種殺手，之後呢5種殺手咧都有自己嘅技能，仲有咧10個生存者嘅，咁呢啲生存者就要用佢哋每個獨自嘅技能，又係用自己技能去保護自己，或者去防止殺手去繼續追住其他幸存者啦。例如呢隻嘢啦，呢個係聽到呢個音樂就知道係最後幸存者，即係殺手殺剩翻一個幸存者，剩翻一個人。咁呢個就係最後幸存者啦。呢個又係後錄嘅鑽石培根，而家直接跳到去下一鋪啦。係難度第2輪，我用第2輪啦。咁呢條友個名叫裝刀啦，你都見到係啲傳喺 Roblox 入邊整咗好多年嘅迷思。聽到啲音樂要走啊！佢好近你真係。喂，唔係啊嘛，嘥咗人哋嘅醫療包，可以醫80命，佢攞嚟醫佢嗰5命，俾個 Elliot 啊嘛大佬。Ghostburger 走先。你好，呢度係後錄嘅鑽石培根，咁呢 round 就輕而易舉咁撐咗啦。靠一位隊友幫我撐咗1分鐘啊。有嘢啦。哇！嗱，首先咧，我建議開 shift lock 啦。如果係手機玩家、電腦玩家就一開始揾下啲人先。呢個係其中一招啦。我揾到佢跳緊舞有條。哇！呢啲 shit 好煩。搞掂一條友，揸啲搞掂，我唔俾你執啊，大佬，永遠要啱啱好 manage 自己嘅體力條。no， 佢執 pizza 會醫佢。啱佢，搞掂一隻 ，let's go。好嘢 ，gas 你想挑機係嘛？哇，冇啊！打50幾傷，空手打人啦，僆仔！中咗，中唔死，搞掂。Oh my god！我要追 Elliot 啊，係咁 healing，搞啲 Elliot 先，好恐怖。好多 Elliot。嗱，呢隻咧係好難搞嘅 support 嚟嘅。Are you serious right now? Elliot 你估我唔知啊？好恐怖！死啦你好唔好啊？你剩翻30秒啊，俾啲時間我好唔好啊？好恐怖啊！另外我阿妹仲係咁醫佢啊！好 GG 啊！8蚊，所以咪話好難玩咯。你望下，當啲 support 咧係咁醫嚟醫去，我都賺咗200蚊嘅，我原本1300幾，好慘。好啦，嗱，我咧玩呢隻角色我有啲，如果我簡單啲玩到
我好渣啦，我想講。我只係玩個 Milestone One 啊，咁 Which 係比較渣，我覺得。但係我就係 Milestone Two 啦，都有啲 tips 嘅。Noob 係一開始新手角色嚟嘅。OK， 佢嚟。我哋波嘅。OK， 佢嚟揾我啦。Oh no！ 整翻我阿妹啊！